即係可能佢睇開唔知邊個咁樣啊？呢個好少人講喎。我覺得好奇怪喎，即係如果我唔去意識呢件事都還好啊。到我意識到嘅時候，我發現咦，原來我同呢扎巴打叮同一張圖喎，我哋咪襟兄弟。唔係品味差唔多咯，呢個係品味。你都叮同一張，即係你飲嗰杯酒咁樣，有冇人會識貨飲你嗰杯酒？定係嘛？係啦，飲你嗰個。我嘅感覺就係佢哋似係叮同一張圖咁樣咯。咁冇喎，咁 AV 就係咁嘅啦。呢個我自己揾條片翻嚟，我冇呢個感覺嘅。但係一班人喺度推薦呢個嘅時候，我睇過呢套好睇啊！即係最低限度喺我面前呢個 brother 佢叮過呢啲，佢叮過，你叮咗啊！係啊，要叫啊！即係可以想象就係睇呢套片，然之後你做你嘅運動嘅時候，你係諗啊喺呢條片播到呢一分嘅時候，呢個兄弟佢都 out 過喎，即係嗰啲叫咩同時絕頂喎。你唔覺得好核突嘅咩？桃園結義喎，不能同年同月同日生啊，但求同月同日頂啊！同個煲嘅兄弟喺同一時間同時絕頂，哇！天啊！